彈奏音樂激勵你。嘟人 show 唱唱團 LCK， 我哋係 LCK， 我係 LCK 嘅 L， 我係 LCK 嘅 C， 我係 LCK 嘅 K。今日咧嚟到呢個聖誕寶鑑第2場啊，觀塘官立中學呢一度。咁啊，其實真係好開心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演出前有啲咩心情咧，就而家交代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傑仔有咩心情？非常之緊張。係，但係你可以睇到我哋休息室，我哋不如睇下啦。即係作為一個 artist 嘅休息室，你睇下，首先有陣臭味你影唔到嘅，最重要嘅就係你睇下呢度。咩事啊，大佬？廢墟啊！即係我哋 LCK 嘅準備室已經充分表現咗我哋嗰種煤氣咯。雖然我哋係啱加樂壇啦，但係都唔好咁對我哋啊！你睇下，有啲爛花嘅，有啲呢啲花應該係啱送俾我哋嘅。係啊，會獻俾我哋嘅，但係我哋經已我哋諗定會拒絕唔要。我哋話唔要啊！呢啲嘢花俾你。好炒！而今日咧，我哋咧將會驅走負能量咧，就係聖誕禮物嘅。有啲咩聖誕禮物負能量咧？我哋一家3個咧就會用啲新詞咧嚟驅走佢嘅。